喎，你唔睇波啊？任志遠喂，任志遠，跪㗎嘛有，係啊。好嘢，馮琛。自己攞要走下啦。前面踢啊，支朝前面踢。踢前啦，踢前啦。好力嘅啲咪喂。好嘢。叻仔，點樣啦要？踢前，任志遠踢前，踢前。何天宇，你攞唔到波仲走去右邊嘅喂？何天宇，都攞唔到波啊？係咪？攞唔到波你要收翻，你要搶我嘛？你要走過去，有啲攞唔到波仲走過去，你都自己預計到自己攞唔到波，你要走開。馮琛，阿力，踢前啦，任志遠，你踢啊，任志遠。馮琛，你啊，任志遠咯，踢前啦，左邊一係。打後邊找唔到你等個邊傳嗰個，你隻邊邊咯。邊傳啊？蘇天耀，你預備㗎啦，左翼啊你。一個目標啊，講成係啦，一個目標。叻仔，林欣樂，中間嘛，林欣樂中間嘛。禁區啊，出邊啊。阿希，阿希。咁多仲有啊嘛，冇人打嘅喂，何明都嗰度啊。林欣樂，第7號啊你要，一人睇一個啊嘛零。得喎，你叫咗我哋就冇。咪咯。你英明。你啊。吞過嚟啦，要係嘛？吞過嚟啦，要。蘇天耀嘅包我有 GH 要依家1對1冇人包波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叻仔 good。GH 好喎，打得靚喎。
一腳，好嘅，紅心笠上，笠上去，緊要，笠上去，幾條？紅心你開啦，佢哋斬唔到啊！阿玲，幫阿紅心啦要。做下啦，佢哋可以做下，做下。問下你好多走啊！爬出嚟啊嘛！阿希，你咪動喺度啦，阿希，咪動喺度。要出嚟解圍啊嘛，阿希！你喺度無線仲有咩用啊？好嘢，音樂。有力嘅俾力，何天宇俾力，鍾燕瑤溫啲鍾燕瑤叻仔，好嘢，上嚟啊，一隻建耀，邊個啊天宇？志遠，我哋咁多人喺後面，俾人起到腳喂，係嘛？咁唔集中我哋。阿希，叫一個企一個係咪？成10個喺後邊，俾人起到腳。右邊阿建瑤啊，係啦，走前啊，何天宇，幫我有埋耳恩仲喺度行，係嘛？仲喺度行。點解驚波㗎？係咪啊？喂，點解縮嘅喂？係咪啊？喂，點防守啊？縮嘅喂。搞佢啲嘛？掃入佢啲入啊！
伸上去嘛，下之後咪噏上去嘛，你實鬥做咩啊？我哋要一人踢一個啊嘛，我哋係咪啊？追條後面啊，追條。好嘅，需要。希啊嘛，希！做緊幕做咩啊？得俾 J 潮做咯，係咪啊？如果找唔到係咪啊？好嘢，接住點，收翻埋啦，孫耀。任志遠，你點解去嗰個位㗎？任志遠，哎呀，真係靚波，林欣落啊！好嘢，個踢前啦，住嘅朗，前面啦，俾何天宇，新球波啊，住朗，應朗，上次打新球波打嗰個位啊嘛，前面嗰個位啊嘛。何天宇，你唔使人牆㗎，你孖人啦，天宇，天宇，係咪啊？你後邊咯，後邊咯，後邊嗰個啦。哇！你嗰個真係爭啲做唔到。前多兩邊啊，我哋眼正啦，麥爾恩，追翻麥爾恩散步，咁樣走啊，麥爾恩。好嘢，健耀，一仔喎，翼朗睇翻正啊嘛，翼朗，而家睇翻正啊嘛，又攞埋俾人啦，天宇，天宇，又攞埋俾人啦。上嚟咯，上嚟啦！雲麗隻前啦，雲麗，中間嘅，如果你話冇波就做中間啲手先，咁樣中間咧，你中間鬆啲嗰個位，好冇？我哋做唔到賽，我哋係咪啊？係嘛？三個攞唔到波，三個中場啊！太易俾人啦！我哋太易俾人分波啦！我哋 keeper 出嚟啊嘛 ，keeper 阿希出嚟啊嘛！唉，咁慢個波都唔出嚟。唉，我呢個 keeper 同冇乜
球嗰個就好似踢依家。唔使唔使。俾啲拼勁得唔得？子三係嘛？冇拼勁嘅踢到。3分鐘啊！俾啲拼勁得唔得？叻仔！好靚啊！呢個又搞得靚喎啊！最佳撲救喎，呢球真係靚喎！何天宇攞波啦！何天宇，俾何天宇咪得咯，建耀，而家俾何天宇咪得係嘛？點會俾呢度啊？何天宇唔識跟中衞嘅咩？真係踢喺中間嘅真係。有冇人走前啊？落前邊冇人啊！我得邊邊啊得，你手盤，你防嗰中高人。好嘢！隻大要交㗎啦，二欣。瞓翻來啦，二欣走來啦，可唔可以啊？咪二欣。右邊啦。個邊跌低嘅咩？天宇嘅，周建堯掟波，好嘢啊！叻仔喎，後邊咁上去，幾好喎！天耀，咁翻去啊嘛！朱希潮，你俾中口3個組啊嘛，防守。麥爾欣、謝俊謙、趙毅朗。中間3個嘛，你哋咩潮？咁啱中間嘛，邊度位嘛？何天宇要追啊！朱希潮、周建堯，你4個位啊！朱建堯，一前，叻仔。邊個做啊？紅心啊！紅心做啊！揾人哋啊？係喎，分開啦。差唔多啦，唔該。唔該啦，我哋。